真係太震撼啦！而家單價15000就可以喺珠海香洲區攞低一套由我哋大型國企格力集團所打造嘅一個大型商業文旅中心嘅一個上蓋物業。咁咧呢個樓盤咧都係啱啱放盤，出年5月份就收樓啦，都相當於係一個準現樓嚟嘅。我哋一齊上去個樣板間睇佢交標標準有幾高先。OK， 我哋而家上個樣板間啦，我哋而家睇緊嘅係118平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啦。我哋而家入房睇下。我哋呢個係交標房嚟嘅，最主要都係想展示翻個交標俾大家睇。呢邊咧首先係做咗個採光位啦，所以個採光係 OK 嘅。咁而且平時咧坐低喺呢邊咧換下鞋都係非常之方便啦。呢個設計。咁我啲鞋櫃呢邊嘅交標咧，大家可以見到呢邊係一個大理石，咁呢個交標質量都係幾高嘅。入門口咧第一間房，我覺得係呢度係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使用嘅，因為咧呢邊係可以放到個1.3乘2米嘅床嘅，包括佢採光方面都非常之唔錯啦。我哋而家再睇下個客廳位置咧。啱啱量咗下個客廳咧係3.5乘7米嘅，咁深進係7米，開間係3.5米。咁呢度係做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啦。咁我哋出面咧就可以見到我哋樓下呢個8萬平方嘅一個商業體啦。而且咧佢都係以我哋清朝末期嘅一個作家蘇曼殊故居為中心所開拓嘅一個文旅中心嚟嘅。咁咧而家我哋呢個位置咧就相當於係佢呢個商業體同埋一個文旅中心嘅上蓋物業啦。咁我哋而家再去我哋嘅休息區睇下先。咁我哋休息區咧，我哋可以見到啦，我哋成間屋咧都係用咗我哋一個智能系統去操控㗎啦。咁呢個冇問題。呢邊咧係做咗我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咁大家可以見到啦，我哋呢個洗手間呢個門咧，咁咧佢呢個門係雙向嘅，唔係單向嘅。咁其實就冇問題啦。包括攝影師可以過嚟呢邊睇下，呢度咧係做咗一個長條形嘅一個凹槽啦，咁係方便我哋去清潔嘅。我哋而家再去其他房間睇下先。我哋另外一邊咧。呢度係可以作為一個客房或者主人房都係冇問題嘅。咁呢邊係一個1.3乘2米嘅一個闊度啦。大家可能床就唔係好大啦，但係咧夠用嘅咯。然後對面咧係可以作為我哋一個功能房使用啦。呢邊係放唔到床㗎啦，因為呢個空間唔係好夠。咁咧作為一個功能房或者書房、電競房都冇問題。呢度係連通我哋陽台嘅。咁我哋而家再去我哋嘅主人房睇下先。我哋主人房咧係做咗一個套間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啦。包括我哋主人房嘅空間相對其他空間就會大好多啦。包埋呢邊咧係可以望到我哋一個出面嗰個景色嘅。咁總結下啦，我覺得呢間房咧就比較適合剛需人群啦，同埋佢呢間房就真係相對比較實用啦，因為佢係我哋傳統住宅而唔係新規住宅，所以大家咧可以見到每個房間嘅空間咧可能都唔係好大，但係咧價錢就真係平啦。咁如果香港嘅朋友感興趣嘅話咧，就可以聯繫翻我，到時候我發啲詳細嘅資料包同埋折扣房源俾到你。